你知唔知道咧？真正能夠陪你走完呢個人生嘅人生成點嘅樣呢？唔係咧嗰個咧令到你心跳加速，亦都咧唔係成日同你報道嘅人，而係嗰個咧能夠讓你安靜落嚟嘅人。好多人咧喺感情裏面咧有一個誤區，覺得咧冇嗰種轟轟烈烈嘅感覺就唔係愛。如果咧你一直追求極致嘅情緒波動，你會發現咧你揀嘅咧唔係伴侶，而係咧過山車。我發現咧真正咧值得付託嘅愛，藏住咧3個狀態裏面。第一係可以預測性嘅，心理學咧研究發現咧長期幸福嘅基石咧係有確定感嘅。譬如佢去咗邊啦，喺度做緊啲咩啦，對一件事嘅反應係點啦，你心裏面咧都會有個底嘅。呢一種咧冇驚喜嘅背後咧，其實咧係高級嘅安全感。第二咧就係咧情緒嘅容器，你可以咧隨時咧喺佢面前咧做一個廢嘅人。譬如你工作受咗委屈，佢唔會咧教你點樣去圓滑，而係咧先會抱住你滿身都係刺嘅你，佢會咧接住你嘅無助，而唔係咧要你優秀。第三咧就係低成本嘅快樂。你唔需要咧靠昂貴嘅旅行同埋咧貴重嘅物品咧嚟維持大家嘅關係，哪怕咧淨係坐埋一齊喺度碌手機，偶爾咧抬頭望望大家，你都會覺得呢啲日子咧係好開心嘅。真正好嘅伴侶咧，唔係帶你去睇幾多煙花嘅人，而係咧呢個煙花散去咗之後，仲可以願意陪你喺廚房洗碗嘅人。如果咧你想拆解咧你嘅親密關係嘅結，可以留言111做一個咧潛意識陪玩測試。